歡迎大家收睇由 GPM 呈獻嘅《九陰真經》。今日好開心請到埃及女教主 Amy 同我哋一齊分享一啲幫人嘅個案。咁啊 Amy 啦，知道你好高靈啦嚇，用啲即係氣場氣法可以去幫到人啦。咁可唔可以分享個案俾我哋聽下？有啲即係點樣去幫到人咧？都有嘅。有一個咧就比較靈異嘅感人個案。好啊，好中意聽靈異。係你中意聽靈異，但係佢感人嘅喎，唔恐怖。都好，都感人嘅。係啦，咁其實有一個個案就係咁嘅。有一日啦，就有個客人嚟揾我啦。咁其實佢就同我講，咁佢就揾我占卜先嘅。佢就同我講，佢話佢想幫佢先生占卜。咁就其實佢都同我講過，我就要問佢啦。咁佢要卜健康嘅。咁其實喺我哋做塔羅牌裏邊，其實卜健康都要首先問咗個客人，佢係咪有任何嘅病情係需要特別處理先，因為唔可以立亂占健康㗎嘛。咁因為我哋唔係真正嘅醫生，我哋只可以俾一啲方向佢。咁我哋都會話，如果佢真係有一啲特別嘅病情，都會建議佢揾返真正嘅醫療啦、醫生咁樣。咁跟住之後，佢就同我講啦，其實佢話佢先生其實已經去到末期㗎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就話：咁你想我點樣幫佢咧？咁佢話：我淨係想我先生比較係舒服啲嘅啫。咁我話：咁好啦，我話我幫你抽牌，我睇下可以用咩幫到佢啦。咁後嚟我就抽咗出嚟啦，同埋就用靈擺啦，就問咗佢係可以用一啲靈氣嘅療癒啦。因為我都有學一個叫臼井嘅靈氣啦。咁其實臼井靈氣本身都可以對一啲癌症嘅病人有舒緩嘅，係啦，可以幫助佢舒緩嘅。咁後嚟咁就幫佢先生做呢一個靈氣啦。咁同埋亦都 check 到喺當我開始幫佢做先生做靈氣嘅時候，亦都 check 到其實佢先生都有一個兩位冤親債主嘅。係啦，咁我唔可以話全部嘅所有病情都關冤親債主。但係係咪要見到佢先生，定係就係？唔需要。咁佢先生已經病情喺，都係係啦，喺病情已經喺嗰個醫院度㗎啦。OK。咁後嚟咧，咁其實一直以嚟咧，先生同太太都唔想做化療嘅。係啦，咁亦都睇牌，亦都講過係真係唔建議做化療嘅。咁其實做化療係加速嗰個速度啦，可能有機會。咁後嚟有一日咧，我就幫佢太太，佢就揾我占卜，跟住就同我講，佢就話先生簽咗名，由占卜簽咗名，話肯做化療。咁當中其實佢自己家庭上面有一啲可能大家商討嘅問題啦。咁我話咁你意見如何啦？佢唔想簽，佢話咁，但係所以就占卜問做唔做好啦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先生最終都係簽咗嘅。咁後嚟咧有一次啦，就本身就係嗰日，其實佢中間之前咧簽咗名之後本身有2次就已經係推咗落去諗住做。但係占卜嗰時個結果係叫佢做定唔做？唔做嘅。叫佢唔好做呢個化療。唔建議嘅。咁但係其實先生同太太都冇心想去做。咁但係因為佢屋企商討就話覺得應該要做。即係先生相信西方係啦，西醫啦，係啦，相信西醫啦。但係就屋企人係啦。咁跟住之後我就話咁既然你都簽咗名，先生都願意簽名話 OK 嘅，咁就 OK 啦。咁跟住但係好得意，個天好搞笑地就係佢避咗2次，都做唔成，排咗2次都排唔到。後嚟有一次就話推個先生落去，就話要度嗰啲帽定即係化療之前係啦。咁個太太其實嗰一刻佢推先生落去嘅時候，即係醫院啦，推先生落去嘅時候，其實佢都覺得有啲不妙嘅嘢。咁啊走咗出去喊，即係走咗個醫院出邊喊。咁跟住之後咧就翻入嚟，就大概5至10分鐘到啦。咁啊先生已經推咗上嚟。咁啊後嚟咧做完啦已經。做完喎，無啦啦就係同阿太太講，頭先落到咁啱有位做咗。係啦，跟住太太就冇出聲啦，dead air 咗啦，就問我點算。我話都冇辦法，個天意都佢嗰刻都要，本身話度冇，點知落去有位，咁就做埋。因為之前係2次都褪咗位嘛。咁後嚟咁佢就一做完嗰下，佢就醒咗。先生
即係唔係話好似精神彈起周圍好翻晒咁，好似好精神。即係嗰陣時朝頭早，跟住去到晏晝去到夜晚咯。去到8點零鐘啦，個先生都係可以進食到啊，即係好似好翻晒咁。又唔係話好翻晒，個健康狀況係啊，健康狀況係唔錯嘅。精神。咁連醫院啲姑娘都話好耐冇見過你咁精神啊咁樣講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太太就好唔開心嘅。咁後嚟咧嗰晚我就繼續幫佢做，佢有冤親我就幫手送冤親走啦，亦都幫佢做靈氣。係。咁嗰晚我開始做靈氣嘅時候，咁我頭先講咗啦，去到8點幾嘛。咁我就都係8點零鐘我就開始幫佢做靈氣。咁先做冤親債主先。咁後嚟咧，佢就嚟揾我，先生嚟揾我。先生嚟揾你？係。佢個靈過咗嚟揾我。嚇！去醫院嘅喎。係，佢個靈過咗嚟揾我。係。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你可唔可以幫下我？我話吓，咁我好老實嘅，我又唔係我唔係打走佢嘅。但我想問咁嘅情況係咪另一邊廂先生應該係已經瞓咗覺㗎啦？係。所以就靈魂出竅。我一陣間會話翻點解，就係其實咧嗰刻咧就係先生嚟揾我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奇怪。我問佢點解你嚟揾我啊？我話。跟住佢話我想交低啲嘢俾你同我太太講聲。跟住我話吓，我話你唔好啦，你自己起身同佢講，因為嗰陣時之前咧，我已經收到啲訊息㗎啦。佢唔係精神啲要交代。精神啲係8點幾，但係跟住開始食完嘢就開始瞓覺。即係佢自己知自己事。係啦。咁我幫靈體做嘢嘅時候係11點零鐘。係啦。咁但係總之我係幫佢做緊靈氣嘅時候，佢嚟揾我啦。跟住我就話俾佢聽，我話你唔好嚟揾我啦，你翻去啦。係啦，因為中間其實佢太太佢8點幾係我應該講漏咗，佢8點幾都冇乜事。跟住後嚟9點零鐘，佢就太太打嚟話突然之間就瞓着咗。我話好攰，好攰。佢先生就同佢講我好攰，咁就瞓着咗。咁佢又問我，佢又喊晒。佢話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我先生究竟仲會唔會醒？仲會唔會醒？咁我開咗隻太陽牌嚟，咁我就咁，但係好老實嘅，當時佢話俾我聽，做完化療醒咗，到佢再昏迷，其實我自己醒咗嗰刻已經覺得心情上面已經唔係咁開心。點解？因為你知道一啲嘢，感受到一啲嘢啦。因為你做完化療突然之間醒，好明顯係真係有啲回光返照。係啦。咁後嚟咧，我就幫佢去同佢太太講咯，俾啲信心啦，冇事嘅，冇事嘅咁樣講。咁佢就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老公咪話嚟揾我啦。係啊。咁後嚟我做緊靈氣嘅時候，佢老公走嚟同我講，佢話我想交低啲嘢俾你。咁佢同我講咩咧？佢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同我老婆講我愛你？跟住我即刻仲話佢講乜嘢我愛你啊？呢啲嘢唔係我開口講，你自己講啦。咁樣講話，你快啲走啦，你翻返去啦。佢話有啲嘢其實你知道。知道佢可能知道自己起唔翻身。係啦，佢話有啲嘢其實你知道。跟住因為我咪本身幫佢先生做緊靈氣，咁其實我啲靈氣可以做人，可以做靈噶嘛。佢話我剩咗嘅靈氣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老婆做埋佢？得閒同佢傾下偈咁樣。跟住我就話唔好講呢啲嘢啦。我話唔好對自己冇信心。當然某程度上就算心知，但係我哋都希望係我哋自己講唔中呢一刻，因為真係人命嘛。咁我亦都係問過去嗰個兩個靈體，佢未走噶嘛，未送佢走。我話係咪關你哋兩個事？佢話已經唔關我哋事啦，真係咁樣講，唔關我哋事啊，真係。我情你揾到嗰兩個點？因為我幫佢哋做靈魂療愈噶嘛。咁好啦，跟住後嚟去到我諗做完個靈氣啦，即係我係咁趕佢走，跟住佢話總之你幫我同我太太講，跟住我趕佢就走咗。我諗去到1點鐘、2點鐘到啦，佢老婆再打嚟，又喊晒。問佢可唔可以醒？我諗相信佢枕邊人都會有啲感覺嘅。係啦。咁跟住之後我話
我話你俾信心就得㗎啦。咁咁啱就係啱啱佢先生嚟揾過我㗎嘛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頭先我做緊靈魂療癒嘅時候，無啦啦你先生嚟，不過我趕走咗佢啦。跟住阿太太就問咁佢講咗啲咩啊？咁我就話冇乜嘢講咯，不過係講咗一句好我唔知啊，好肉麻咁嘅嘢咯，無啦啦叫我同你講我愛你喎。咁樣係。跟住太太就講句，佢話：哦，好啦，唔該。跟住我就收咗線啦。咁我繼續每一日幫佢做靈氣啦。跟住其實唔係每一日做，應該嗰一日嘅夜晚我都有照做。跟住隔咗一日。係。咁我做完靈氣凌晨2點幾咁，我跟住收工翻屋企咁樣，跟住隔咗一日，太太冇揾我。後嚟第3日，係隔咗一日，即係第3日係咪？係咪啊？係咪第3日？佢就我就揾太太，我話點啊？你冇情況，因為我會 follow up 客人，因為我要 keep 住 follow up 嘅。我話你先生點啊？咁佢冇覆嘅開頭，咁啊大概1個鐘頭到，佢覆我，跟住太太同我講，我做緊自己嘢。我話嚇，你唔係應該去睇你先生？我老公琴晚11點走咗，冇醒過，即係冇醒過。咁但係最奇怪嘅一樣嘢就係，佢話你可唔可以話翻俾我聽？我先生嗰晚同你講咗啲乜嘢？咁跟住咧，我就打咗一篇千字文俾佢啦，即係啲交代。係啦，佢講咗嘅嘢啦。咁我先至 send 翻晒俾佢。咁後嚟咧。我就話你 OK 嘛？我話你先生交代，即係佢講咗靜咗個靈氣做嘅，佢話我 OK 嘅冇問題。我話我而家放鬆咗。我話咦點解嘅？佢話其實當你收到我老公叫你同我講愛你嘅時候，我已經知道。跟住後嚟咁佢咪流離嘅，跟住冇醒過。佢就喺佢先生側邊講啊，唔係流離，應該係咁講。喺佢啱佢先生未嚟揾我嘅時候，啱啱開始瞓嘅時候，咁同佢傾偈啦。佢又同佢老公講咗句説話，佢就話：我嫁你咁耐都冇同我講過一句我愛你。即係嗱，頭先8點幾，佢醒到8點幾，跟住話好眼瞓，跟住佢就瞓咗啦。咁啊，其實太太已經 feel 到佢流離啦，唔係流離，已經喺身邊同佢講話冇講我愛你。係啦，同佢講好多嘢啊，叫佢點。咁咧，咁就講過呢句説話，我嫁你咁耐都冇我講愛你啊，跟住又講呢啲咁嘅嘢。咁後嚟咧，到佢再揾我嘅時候，我就無啦啦同佢講呢句説話，佢老公交代我同佢講我愛你。即係老公其實就算瞓喺度冇醒都聽到。係啦，佢老婆跟住之後咧就講啦，佢話其實我收到你講呢句説話，我已經知道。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如果你真係好辛苦嘅，咁你離開啦。咁佢喺嗰晚11點，佢就走咗，未完嘅。咁佢太太就放下啦。咁去到我臨講緊，即係繼續同佢講緊電話嘅。咁講緊電話之後咧，咁我話你 OK 就得啦。咁我將你先生嘅靈氣就做落呢度啦，當你去療癒你嘅心靈啊咁樣啦。跟住佢話好啊冇問題。跟住之後準備一收線嘅時候，佢太太側邊其實企咗老公喺度嘅，因為其實咧我同佢老公有傾過，睇到 feel 到嘅。佢老公有講過嘅，因為佢之前世有啲業力啦。咁然後佢今次嘅業力係一鋪清嘅。已經冇晒業障。咁其實佢係會繼續喺佢老婆身邊去守護佢。跟住一收線嘅時候，我同佢老婆收線，我仲收到佢先生講一句多謝晒你。拜拜。係真好感人喎，同埋調翻轉好緊要嘅呢個角色，將佢哋兩個即係
做一個中間溝通嘅橋梁。你個靈你個法好犀利喎。又唔可以話犀利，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做到嘅，只要自己肯去學習呢樣嘢，其實每個人都做到。我唔會話邊一個犀利，有呢個能力，每一個人都可以有呢個能力，只不過係你點樣去運用呢個能力去幫人。同埋我諗都要時間去修練啦。都要嘅，都要時間嘅。咁同埋之後同佢太太傾電話嘅時候，佢都話如果你再收到我先生啲咩 message 咧，就會可以同佢講啊。我話我會，不過其實之後有冇收到？都有嘅，都有一兩個嘅，都係傾下閒偈。即係先生守護住佢，係啦，先有生嘢想提佢太太嘅話咧，就會又嚟揾你啦。係啦，跟住你就同佢講啦，幫佢做傳道咯，傳聲筒咁樣咯。OK。不過我都覺得呢個故事叫做係幫到佢嘅。雖然係個結局都係始終先生都要走，不過我又覺得如果係正常人，佢一鋪清袋，唔需要再還債，可以守護住個太太，其實都係一個。同埋有一樣嘢好緊要，你幫到佢，就係佢先生昏迷冇醒過，唔知道啲遺產點交代，可能就係你幫佢講晒俾佢聽，即係點樣分配啦嗰啲嘢。都有講題。係啦，呢個我太太可能亦都好想知咁，係啦咁樣咯。咁好啊，阿 Amy 都幫到好多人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謝 Amy 同我哋分享呢個咁感人嘅個案啦。咁亦都好多謝大家收睇《九陰真經》，遲啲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